Hi guys，咁我補拍翻啦，因為之前我發覺我哋嘅 Headhunting Secrets Number One 嗰條片就即係擺上喺我個人 LinkedIn 嗰度，咁我發覺就開始人問翻我，咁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咁咪爭緊橛嘢咯，咁樣樣，咁我就都想喺呢一度都同大家即係講翻啦，補充翻啦，咁樣樣。咁其實之前點解我會開始有呢個念頭去拍呢啲片咧？因為我從來都冇諗過話要做什麼 KOL 嘅。咁但係我發覺即係與其我一個人打10個電話、100個電話，逐個逐個講咧，咁我覺得不如我拍條片咁俾大家睇，我會方便啲，因為我真係冇咁多。即係冇可能去講咁多個電話嘅，咁 OK，咁其實講翻第一條片，咁點解我會講呢樣嘢咧？咁就係因為其實係呢個往呢2、3年啦，當我去即係操到頗多嘅一啲 senior regional assignments 嘅時候咧，咁我就發覺咧有一個有幾樣嘢好特別嘅，咁就係原來好多即係做咗超過20年嘅 candidate 咧，即使佢自己都已經係即係做咗廿幾年 corporate 啦，佢始終都真係有啲地方唔係好明白究竟成個 recruitment process 其實係發生緊啲咩事，即使佢自己請過人，亦都係被請過去見工嘅，咁佢哋自己都好似唔係好清楚咁樣，咁所以我喺呢度都想係特別地就住我見到嘅呢一啲嘅情況，咁仲同大家講一講咁樣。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話，當你其實去到某一個位嘅時候咧。Of course，你會好 proud of 你自己嘅 achievement 係咪嚇？即係個個都寫自己嘅 track record 㗎啦，個個都寫自己有啲咩得唔得咁樣樣㗎啦。咁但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其實當你去到嗰個俾人刮角又好，你自己半主動半被動地去揾工都好。whether 你係 through headhunter，你係 through 一般嘅 recruitment agent 或者你係即係LinkedIn 又好，唔知咩 platform，你同嗰個 HR 傾都好咧。你覺得自己一定會攞到呢份工咧？十居其九都未必會得嘅，好有趣嘅。你覺得自己 tick 晒所有嘅 box 咧，人哋未必會揀你，可能 first in 都未必會揀你。咁我有好多 candidate，甚至乎最近即係呢幾個月咧，尤其是即係多咗好多 M&A 啦，咁大家都走嚟問我，點解啊咁樣樣？冇可能噶喎咁樣。咁我想同大家講講就係話，呢個係我上一次第一次拍呢條片嘅時候我冇講嘅嘢，咁但係因為嗰個時間性都有成年啦，咁我講多些少啦。第一樣嘢，before 我會講翻之前我第一次拍呢條片我會講嘅個重點就第一樣嘢。有陣時咧，你去了解嗰份工，你去了解嗰個 JD 咧，就唔可以就咁 through 一般性你望到嗰個 website 嗰個 version 嘅。我哋成日都講啦，你去到呢個咁樣嘅位，尤其是如果你做 regional 嘅位咧，a lot of your job duties are not written on that statement。嗱，呢個唔係講緊個僱主有心呃你或者佢犯法，而係大家都知道，其實你做得呢咁樣嘅位咧係好 fluid。我冇可能去將所有你嘅 job duties 你嘅 L&R 係會寫晒喺嗰度，因為嗰啲係會隨時轉嘅。你會 restructure 啦，間公司會 restructure 啦，你嘅老闆會轉咗啦，可能你翻工都唔夠2個月，你嘅成個 CEO 都轉埋添啦。呢啲基本上係 all the time 都越嚟越頻密地發生㗎啦。咁你仲有冇可能你或者係齋照住嗰張 JD 啊？我覺得我自己啱就一定得咧，係真係冇可能嘅，除非中六合彩嘅啫。OK，咁所以其實咧，去到最嬲尾都係同翻我喺 Headhunting Secrets No. 2嗰樣嘢係一模一樣。你係要建立你自己嘅 network，你係要真係要去 outside，你真係你要去 stay present，去 understand 緊嗰間公司其實而家佢面對緊啲乜嘢嘢，你先至知道究竟其實嗰份工究竟 exactly 要你做啲乜。嗱，嚟緊喺我嘅 workshop 嗰度咧，我都同大家講幾個實例，我自己親身經歷啦，我嘅舊同事嘅 sharing 啦，講一啲真係好你我他會實在會見到嘅嘢，但係呢啲係你真係冇可能會喺個 JD 或者官方言談之間大家會見到嘅嘢。咁但係呢啲其實係無論你做咩崗位，你都會遇到嘅嘢嚟嘅，有機會 OK。好啦。講翻原先我要拍呢條片1年前，點解我即係觸動到我去講呢樣嘢？就係話咧我發覺去翻我原先一開始講話嗰啲 senior candidate 唔係好明嗰樣嘢。
其實成件事咧，尤其是如果你話 work with 我哋咧，work with headhunter 又好，一般 recruitment agent 都好咧。首先我哋係一個 facilitator 嚟嘅呢個角色 ，OK？我哋唔係一個 decision maker 嚟嘅，我哋係 facilitate 你雙方去 make 嗰個 decisions。Both 個 employer and 個 employee make 個 decision， 我哋從來都唔係個 decision maker。當然我哋會 make 個 decision， 究竟我去 recommend 邊個啦，但係即係講緊你嗰個 hiring decision， 出幾錢請你嗰個咧，我哋唔係呢個 ultimate 嘅 decision maker。OK，number one，number two。由於我都講咗啦，我哋喺個 facilitate 緊 manage 緊成個 process。Sure， 我哋 orchestrate 緊成件事，但係你要明白，既然我係叫緊雙方促成呢件事咧，我係要雙方都要做到嗰樣嘢，即係雙方都要努力，雙方都要 contribute。咁我都想喺呢一度咧，都想同一個你叫溫馨提示又好 share 俾大家都好咧。某程度上，大家都需要俾多啲 understanding。whether 係你公司又好，你 potentially new employer 都好嘅 HR department， 因為佢哋係擔當咗一個不可或缺好重要嘅角色嘅喺成件事嗰度。因為我去同唔同大公司去揾人，人哋一定有佢自己嘅 procedure， 有佢嘅文化。一般嚟講咧，大公司咧係冇可能會揾幾廿百個對口去對一個 headhunter， 即係對一個 supplier， 亦都唔會揾幾廿百個對口去對一個 supplier 嘅。OK， 咁通常都係 one person 嘅做最好，最方便，因為你又唔使驚有啲咩消息混亂啊。我同你講咗，但係你又冇覆到我啊，呢啲乜乜乜乜乜成啲咁樣嘅 communication 即係 funkiness。OK， 咁其實係好講緊究竟我個客啦。即係 in this case 個 HRBP 啦，或者嗰個head of TA 啦，即係 head of talent acquisition 啦，佢嘅做事方式、佢嘅能力同埋佢同我嘅關係，而呢一啲嘅嘢咧，就會係真係好決定性影響咗大家之後成件事嗰個 process。你作為個 candidate 嘅 experience， 你嘅 feeling， 你感唔感受到究竟呢間公司或者個 headhunt 係點樣去 manage 你呢個 potential career move？所以成件事其實咧係要三方都要做同樣嘅嘢，即係我哋都要各就各位做好我自己本分我先得嘅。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因為有啲 candidate 好搞笑嘅，哇點解我咁勁啊？喂，我做咗廿幾年嘢咯，我 head of 乜乜乜，我又 senior 乜乜乜，我又 director 唔知乜乜即係總之 whatever title。哇，冇可能嘅喎，點解我個 headhunt 唔覆我啊？點解唔係 within a day 同我 arrange 咗 interview 啊？呢間 headhunt 公司或者個 headhunt 係咪個客有問題啊？首先第一件事，明白你好重要，明白你好 very senior， 明白你好叻，咁但係人哋都有其他嘢做緊㗎，咁冇可能淨係抌低晒所有嘢，淨係服侍你一個㗎嘛，係咪 ？Number one, number two，其實幕後真係有好多個人係睇緊成件事，嗰個 stakeholder 咧就唔係得一個人咁簡單嘅。去翻我個客嗰度，除咗個 HRBP 之外，佢自己都要 manage 入邊嗰陣嘅 internal stakeholders。佢嗰個 department 啦，除咗個 hiring 之外啦，hiring 嗰個嘅老闆啦，hiring 附近啲 peers 啦，點樣去夾時間同你去 interview 啦，點樣去解釋俾你聽緊成件事點樣去做啦。咁其實係有好多人去一齊去完成呢件事。就唔係淨係 just because 你係 the star of the show， 你好勁，你好 senior， 咁所以就成件事一定你就得㗎啦咁樣樣。因為就算明星都好咧，幕後有 team 人幫佢扮靚，有 team 人幫佢 set up 個 stage， 佢先至做到嗰粒星嘅。OK， 咁所以 it's the same thing。所以成件事咧，我哋係好需要我哋嘅 HRBP， 我哋嘅 head of TA 同埋佢幕後嗰班同事，係令到成個流程都好 smooth。咁中間咧，其實佢哋之前要做落好多樣嘢，去到邊個 step 幾時 call in 啲乜嘢，幾時唔 call in 啲乜嘢嘢，我叫邊個人嚟，或者嗰個人唔得，我點去夾時間？咁你係要一個好有經驗兼且有能力嘅 HRBP 或者 TA 先至可以做到成件事好 smooth 嘅。因為呢啲嘢就冇譜嘅，聽上去好簡單，咁但係我對住每一個 case 都有少少唔同嘅時候，我點樣去拿捏咧？我點樣去講嗰句説話，令到大家有陣時要打圓場嘅，或者係要有啲你叫做 difficulty， 即係或者咪夾時間啦，我甚至乎可能去到即係埋身肉搏啦，OK 下你個人工爭少少或者爭多啲定點樣樣，點樣可以
令到成件事好睇啲咧？咁樣咁真係好睇究竟其實即係個 headhunt 同埋嗰個 HR 嗰方面嗰個嘅工價同埋我哋點樣大家去夾。咁當然都要個 candidate 佢要 play the part 啦。即係如果佢係成個 diva 咁樣嘅，乜嘢下下都企硬嘅，咁又唔使講啦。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咧係要大家即係各就各位，三方都要去合作，就唔係淨係單單我咁勁，點解人哋唔覆我 CV？That headhunter must be shit。That client must be 有眼不識泰山啦，佢唔欣賞我啦。It's not like that， 因為有好多嘅 going on behind the scenes，you don't know。個 headhunter 都未必會知道晒所有嘢，因為個客有陣時都未必會即係方便將所有嘢講晒俾我哋聽。就算我哋知嘅都冇可能真係咁白咁同你講晒所有嘢。調翻轉你自己做翻 hiring 嘅時候，你都會一樣 ，right？ 咁 this is actually what it is。咁所以都喺呢一度，我都想俾翻多少少即係 insight 俾大家，其實究竟成件事幕後發生緊啲咩事？咁同場加映咧，咁我都可以講埋啦。有啲更加之 funny 嘅 case，我冇遇過啦，咁但係我有聽過啦。更加之好笑嘅就係話 ，Oh my God， 點解入咗間公司之後 bonus 咁差嘅？係咪個 headhunt 先我？第一件事。bonus 呢一樣嘢咧，就真係每間公司個機制啦 ，performance appraisal 都好唔同嘅。咁就睇翻間公司賺幾多錢啦，你自己咩 rating 啦，你同老闆咩關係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入到去你 bonus 攞幾多咧，就真係冇可能關個 headhunt 事嘅，因為阿經又唔係我出糧嗰個俾你，我點樣去 design 你攞幾多 bonus 咧？係咪？咁人哋一般性過往，點解人哋嗰啲講古佬會講話過往表現不代表未來咧？就係咁解啫嘛。咁以前過往個個都攞開嘅，咁人哋今年轉咗成個 competition scale 嘅話，咁佢唔何噶嘛，係咪？咁如果我乜都知道晒嘅話，即係如果即係咁穩賺嘅，我諗其實嗰間公司都未必需要 headhunt 啦，因為成賺用咗去啦，係咪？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嘢大家都要be reasonable 嘅嚇，即係都要 understand 嘅。咁亦都係 in line with 我之後headhunting secret number 2啊，或者嚟緊我哋即係都見到多張埋嚟問我哋呢一啲問題，咁即係。令到我哋有一個想法，我哋要開始開 workshop 咧，同大家講嘅就係其實大家點樣去 understand 呢一啲嘅internal mechanics，so that 你哋可以去 navigate 你哋自己嗰個 career move 會 smooth 啲，少啲 hiccups，同埋即係可以係開心啲，冇咁大壓力咁解嘅啫。咁 in any case，that's it for today。咁stay tuned to our upcoming workshops and see you from July onwards。我哋應該係每一個月嘅20號左右打後啦，咁都會每個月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去講緊呢一樣嘢。咁唔係淨係講轉工，淨係講呢啲咁樣嘅嘢，因為呢啲講一次都講完。咁但係我哋會有其他嘅 topics 嘅。咁again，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係C-suite to C-2 department head level， 咁at most one level down below department head， 咁都可以希望同大家可以 share 多少少啦。Thank you guys，bye。